又係時候進入今日嘅恐怖視線嘅節目時段啦。今日潘紹聰嘅嘉賓咧坐喺身邊咧，就認識咗好耐一位嘅玄學師傅啦，就係高文希師傅啦。你好，高師傅。嗱，今日請阿高師傅上嚟咧，就講下佢自己一啲個案啦。其實呢個就係發生喺你親人身上面一件事。係啊，但係嗰陣時其實我都未出世嘅。哦，係啊。係啊，嗰個係我哥嚟嘅，親生阿哥。咁啊，屋企門口咧就嗰個年代咪好興有啲送外賣啊，嗰啲即係話芝麻糊推過嚟食嘅。跟住你攞個兜出去裝埋5蚊10蚊咁樣㗎嘛。係啦，冇5蚊10蚊。係啊，太貴啦。9領5 1毫嘅啫。冇錯。係啦，咁啊跟住咧，佢就話要食芝麻糊，乒乒乓乓咪走咗去咧個碗櫃嗰度咧就攞個碗。但係點知啱嗰日咧，我哋就煲一煲大煲嘅湯，因為做牙。咁我哋嗰陣時都做啲小生意，做牙即係整好多嘢食嘅。咁啊。咁佢拎碗嘅時候咧，一個唔小心咧就拉埋煲湯落嚟咧，就淋落自己嗰度喎。哇！係啦，咁啊即刻送去醫院啦。係。咁啊送到醫院咧，都捱咗有半晚，跟住佢就死啦。咁啊喺20幾年前啦，咁我媽咪咧就有個怪病嘅，咁佢就成日都唔精神瞓床啦，做完手術咧都冇辦法話調養好個身子。咁咧同鄉就同佢講，佢就話：喂，有個男仔跟住你喎，後生仔嚟嘅喎，成日跟住你喎，我見佢跟咗你好耐喎，條街嗰度。咁跟住咧，我阿媽咧就走去即係問米啦。咁問米之後咧就發現咧，原來嗰個係自己親生仔。就係佢啦。係啦，就係嗰個仔，因為其實都死咗幾個嘅。咁要求乜嘢咧？咁啊，原來咧就問米當時佢就話佢想結婚，但係就冇對象。咁啊就想媽咪咧即係幫佢咧撮合。咁嗰邊咧，即係問卜啊，嗰邊人就教佢就話：咁你可以做翻一個男嘅紙紮公仔，係代表你個仔啦。咁啊，做翻一個女嘅紙紮公仔咧，就係代表一個新娘啦。咁喺屋企樓下揾翻個日子俾你哋咧，就做翻一場冥婚。嚇，咁啊燒翻啲嘢俾佢。哇！真係經常聽到呢啲話冥婚嘅事件咁樣啦。咁原來喺靈界啊，都真係需要啦。人月兩團圓嘅呢一個感覺係一定要嘅，即係唔想做一個孤單嘅鬼咁樣啦。冇錯。咁所以可能啲後人啊，如果真係知得到佢嘅説話，你又相信啦，等佢喺下邊都安樂樂啊，就唔會搞翻自己啊。嗱，即刻進入試料嘅部分啦。嗱，頭先講到一個即係親人嘅個案咁樣。係。嗱咁啊，正值咧就而家就係呢個拜山嘅時期啦。係啊係啊。重九啦係咪？係啊，冇錯。都係即係掛念翻啲先人嘅時候啦。咁最近有個個案可以同我哋傾下喎，係嘛？係啊，因為咧早2個禮拜咧，我就幫個客咧就走去做起墳嗰啲嘢啦嚇。咁喺起墳嘅過程之中咧，咁嗰個先人咧係一個嫲嫲嚟嘅。咁佢個孫咧就可能係好錫佢嫲嫲啦。咁佢原來佢葬嘅時候咧，個口咧就含住粒珠咧就撞嘅，咁佢哋記得，佢哋就話：喂，我想攞翻粒珠，但係佢就冇同其他親人講，就淨係同執骨嗰個人咧就話：我想攞翻。咁嗰個人咧就好心，拿起咗張屍，即係嗰張福壽被之後咧，跳落去咧就同佢摷喺頭骨裏邊摷粒珠出嚟，係啦。咁啊，跟住摷粒珠俾佢啦，咁佢就冇同其他兄弟姊妹講，咁啊拎翻屋企咧就擺喺個祖先位嗰度諗住供奉嘅。咁其實應該係一片孝心係好事嚟嘅，但係點知咧就翻到去咧就即刻咧連隨第2日啦，都係肚屙又嘔。我話咁啊，咁你做過啲咩嚟啊？咁樣係咪食錯嘢？佢話唔係啊，唔知有冇攞咗粒珠翻屋企。跟住我話：咁你快啲同阿婆品聲啦，同你阿嫲品聲。咁跟住佢咪嗱嗱聲喺祖先位嗰度品俾佢阿嫲聽。咁結果擺翻落去，擺翻啦，擺翻啦，早2日擺翻啦。嚇，咁啊跟住咧，佢都好健健康康、精精神神，跟住都冇聽見佢話又病啊、又嘔啊嗰啲嘢啦。嗱，當然即係呢啲嘢咧就唔好亂攞啦。藏咗咁耐嘅嘢，可能有啲細菌都唔出奇噶嘛，係咪先？即係一來我會覺得咁，二來你又唔話俾阿嫲知，阿嫲要你偷佢嘢啊，真係。唔係，咁始終都係親人都好啦，都要單聲好啲嘅。禮貌嚟嘅。